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，港車北上小新啊。今日咧，我就攞咗我台車咧，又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音響嘅小知識啊。咁啊，呢部車咧就之前咧就參加過比賽啦，咁啊好彩咧就攞咗冠軍嘅。咁啊就攞佢嚟做一啲簡單嘅模板做下分享啦。咁啊今日咧就想講多少少咧，就係呢個超高音喇叭。因為有好多朋友咧，咁啊其實都有問我啊，點解你個 H 倒模咧，好似咧咁多喇叭喺度嘅咁樣？咁其實咧，我係大部分人會做咗3分頻啦，但係我就做咗一個4分頻嘅喇叭嘅。咁4分頻咧，即係有一個中低音喺門板度啦，跟住 H 咧有個中音有高音，跟住再加咗一個超高音啊。咁啊，超高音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就係呢一個，咁啊係一個氣動高音嚟嘅。咁有啲朋友就會話啊，咁其實有咩用喎？裝咗好似又唔覺好大聲咁樣。其實咧，首先第一唔係所有嘅喇叭都需要裝呢個超高音嘅。咁啊，如果係本身咧有啲牌子佢嗰個高音喇叭咧，其實佢嗰個材質設計上面咧，咁喺一啲嘅再高啲音域咧係有啲欠缺嘅話咧，我哋先考慮要裝呢個超高音落去。咁超高音係有啲咩用咧？其實咧就係有陣時係有一啲嘅樂器啊，佢嘅高音嗰個延伸啊，咁我哋需要去出多啲啊，咁啊先至會加裝落去啦。咁啊唔一定裝咗就好。有一啲咧其實本身佢高音好強嘅喇叭咧，如果你裝超高音落去咧，反而咧你會覺得咧就好隱耳、好怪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，我覺得都需要係睇車型啦，睇你用緊咩喇叭啦、咩系統啦嚟決定咧，究竟裝唔裝呢個超高音好㗎？唔係一定多就係好㗎。對於汽車音響嘅一啲嘅問題咧，歡迎大家咧喺評論區嗰度討論啦。咁啊，大家交流一下。我係港車北上小新。